嗱，部機唔使開嘅，攞咗張試紙電腦片個位入去呢個位，壓落去，壓到去着機。呢度有滴血閃下咧，就代表可以黏血啦。嗱，代表可以黏血啦。嗱，支筆咁樣嘅，按住灰色呢個位，擰一擰。頭先入咗支針落去，擰甩個頭去，搞掂咗啦，擰翻呢度，校佢1度，咁啊可以打噶啦。咁打完之後咧，係啦，你繼續影住啊，影你隻手指。我撳住落去，放鬆得噶啦。嗱，我壓落去㗎，唔痛㗎，輕輕揩一揩你㗎咋。嗱，跟住我因為校到最細力，所以咧你見唔到有血，我要推血出嚟嘅。你啲血就好微啊，即係個窿太細啦，咁所以我要推嘅，推到咁多夠㗎啦。跟住咧，我要暗斜落去黏血嘅。嗱，最大技巧就呢一度啦，要黏血，唔係咁樣懟埋去嘅，係我要打洞暗斜少少，中間嗰條疤嗰度嗰個位去黏落去嘅。嗱，一黏就索咗上去㗎啦，倒數5秒，佢就會出數據㗎啦。